聽下兩個老男人傾下偈，可能會係一個幾好嘅。嗱，咁我唔認老都唔得啦。咁每個人都係個體嚟噶嘛，係咪先？咁梗係講下自己嘅 MBTI 係啲咩啦？你係咩人咧？我嘅 MBTI， 我係咩人咧？你又估唔估到？如果唔係 E 嘅話咧，我估應該係 I 啦，都係得 E 同 I 嘅啫。冇錯。咁其實咧，我歡迎大家嚟到不可思議。咁咧，其實做咩咧？我哋無啦啦坐喺鏡頭面前。係點解我哋會有兩個人坐咗喺度？係我哋介紹下自己先啦。我係韓 Sir，Hello。係，我係謝 Sir。咁點解會有呢一個不可思議嘅節目嘅咧？到底？我諗大家同學行翻學校嘅時候，或者翻屋企嘅時候都有啲悶，咁所以就可能聽下兩個老男人傾下偈，可能會係一個幾好嘅。嗱，咁我唔認老都唔得啦。咁啊係嘅。咁而我哋呢個節目到底係做啲咩咧？咁其實就係主要都係推廣閱讀為主啦。咁但係我哋又唔希望咧，即係 book sharing 咁，大家做會平時聽得多。我哋希望都係用一啲咧我哋嘅生活嘅經歷啦，或者網上一啲嘅潮文潮 post 啦，作為引入嘅。我哋今日嘅主題係人際關係啊，係我哋每日都會見識到或者每日都會經歷到嘅人際關係。係啦。咁我又想知講人際關係之前，咁每個人都係個體嚟噶嘛，係咪先？咁梗係講下自己嘅 MBTI 係啲咩啦？你係咩人咧？我嘅 MBTI 係 ENFJ， 咁啊，我係 F 咧係 feeling 啦，E 係 extrovert 啦，咁啊 J 啊好似係 judging 啊，咁所以咧我都係一個比較情緒主導嘅。但係我係好樂於溝通嘅一個人。係咯，即係聽到 E 人就肯定係社牛啦，即係我對你哋嘅印象就係啦。係。咁我係咩人咧？你又估唔估到？如果唔係 E 嘅話咧，我就係 I，我應該係 I 啦，都係得 E 同 I 嘅啫。冇錯。咁其實咧，我係 I 人嚟嘅。咁但係咧，頭先咧同阿謝 Sir 傾起咧，喺咪後面咧，其實我係琴日先做呢個 test 嘅，即係認認真真。咁但係我係好耐之前已經肯定自己100% 咧係 I 人啦。咁但係咧有啲同學咧就成日覺得哇，我上堂即係好多嘢講啦，可以自己一個講成粒鐘都唔會攰啦咁樣。咁好多人都以為我係 E 人，其實我係非常之 I 嘅。咁我嘅MBTI 咧係 INTJ 啊，我都係同謝 Sir 一樣，都係即係 judging 嘅。不過咧，我就以前咧，我做呢個 test，我諗都一年兩年嘅時間啦，咁可能而家年紀開始大啊，就開始又認老，係啊，就開始咧有啲都唔係話太想去浪費，唔係唔好用浪費，太想去用嗰啲能量咧去同其他人溝通，即係想留翻啲氣咧，就去講翻啲有營養啲嘅對話，自己真係有興趣嘅對話，就唔係真係個個都講半個鐘咁樣啦。係啦，咁所以咧，有時咧，我喺即係網上唔同嘅社交平台咧，都見到好多貼文教人啊，到底點樣先可以真正自己用到最想用嘅精力啊，投放喺最適合嘅關係或者溝通入邊咧。咁有網民就哇長篇大論啊，我唔讀晒出嚟啦，就話哇喺香港呢個人際關係咁複雜，其實每個地方都好複雜嘅。不過喺香港在地化嚟講啊，究竟有啲乜嘢方法可以幫我哋面對呢啲人際關係咧？佢就話第一，就係識得扮嘢，人傻心不傻，即係扮豬食老虎咁啦，可能係。咁仲有啲咩啊？第二就係要學識收聲啊，因為咧佢要知道禍從口出啊。咁啊講多錯多，我哋成日都聽到嘅。咁啊同埋唔好講到太多廢話啦。佢呢度就話咁呢個我哋上堂都應該見唔少啊嘛。我哋啊嘛咁除此之外就唔好做反駁隊喎，即係唔好咩都話唔係啊唔係。咁有時可能我諗佢意思就係我哋都要俾對方一啲嘅認同咁樣嘅。咁仲有咧？仲有戒呢個炫耀欲啊。咁啊通常咧講得越多嘢啊，呢個都係近年先發現嘅。講得越多咧，其實就好似就成日好想 show off 咁嘅樣子啊。其實就如果你有實力嘅話咧，或者有你有內涵嘅話咧，遲早咧都會俾人見到嘅。係啦，即係金子永遠係會發光的嘛，係咪？咁咧仲要學咗一個 listener 啦，即係其實都係同一樣嘢，殊途同歸，就係有時同人溝通咧就唔好講咁多嘢，有時都要挨下咁樣，係啦，即係聆聽下人哋嘅心聲咧，人哋就會中意同你交流啊、傾偈啊咁樣咯。冇錯。咁仲有一樣好緊要嘅 secret 成日都有。係啊，就係唔好背後講人壞話。係。咁啊 secret 個模式就係真係不記名嘅。咁但係如果我覺得見到有嘢我唔合乎心意嘅話，咁啊倒不如直接同
佢當面講清楚。係，咁你點睇咧，謝 Sir？頭先講咗幾個6-7個 suggestions。我覺得做人就應該都係坦坦白白、君子坦蕩蕩啊嘛，係咪？咁啊，我覺得都應該係有話直説，或者做好自己個本分先嘅。係，咁我其實好有興趣想了解醫人嘅。因為咧，我梗係知道啦，哇，同人哋溝通交流好緊要啦，無論喺咩地方都好，即係要有啲朋友、有啲同行者咁樣樣。咁但係我自己好嗌嘛，即係有時又會逼自己究竟應唔應該要去變為醫人或者同人交際咧？有時我覺得都。如果逼自己又好似好辛苦，所以我就想問下一個醫人，你應該打自從心底裏咧係 enjoy 同人交流嘅，係咪？咁你又會用一個乜嘢嘅態度去睇即係交流或者識新朋友呢樣嘢？我作為一個醫人咧，一個不折不扣嘅醫人咧，其實我就係透過同人溝通嘅時候獲得能量嘅。有啲 I 人咧，我有啲朋友咧，佢就會覺得同人溝通咧，其實係好嘥佢自己 energy 嘅。但係我咧就係透過溝通去獲得 energy 嘅。咁同埋我都中意即係同人溝通嘅原因係因為我喺佢身上應該會學到嘢嘅。係，我希望喺佢嘅言行上面咧，我睇下學到啲咩嘢咧，就可以 equip 俾自己，將佢變成自己嘅一部分。我覺得你講得好好啊！即係我係一個 I 人啦，咁但係 I 人係咪完全？即係唔同人哋交往唔傾偈咧，接埋一邊咧，咁我又唔係嘅。我覺得對我嚟講就係需要説話的時候便説話吧。係啊，咁我覺得即係謝 Sir頭先講嘅嘢好緊要，就係溝通入邊你最希望有嘅溝通嘅模式，其實就係對方都有啲 inspirations 俾你嘛。即係對方你同佢傾偈嘅時候，你係學到嘢，呢樣好緊要。尤其是對於 I 人嚟講，因為好老實講。我同好多人即係花長時間溝通咧，我自己都會覺得好攰嘅。咁但係咧，如果對方俾咗個所謂嘅價值我就覺得我好樂意同佢傾偈咁樣。咁呢種價值其實唔係好功利，即係大家唔好睇到哇，一定係金錢，一定係權力交換，一定係潛規則。其實唔係咯，即係有時係情感價值咧都好緊要嘅。咁所以其實對 I 人嚟講，我哋唔係唔溝通嘅。但我哋覺得有用先溝通咯，即係好似我最近睇一本書啦，就係叫做 Anna， 書名好直白，其實係一個人物傳記嚟嘅。咁呢本書就係寫一位叫做 Anna Wintour 嘅人啦。咁佢最近經常喺 IG 嗰度蒲頭啊，可能大數據都碌得多咁樣。咁咧就係因為最近有套電影上畫，就叫做穿 Prada 的惡魔啦，唔係賣廣告啊。咁但係咧就係因為穿 Prada 的惡魔入邊嗰個講緊一間嘅時裝雜誌，咁間時裝雜誌就叫 Runway， 佢個主編就叫 Miranda。咁呢個 Miranda 係一個非常之 demanding， 係一個咧即係女魔頭嚟嘅。而呢個 Miranda 當然係一個虛構嘅人物啦。咁但係佢背後係有一個真實嘅藍本，嗰個藍本就係呢本書我啱啱睇嗰本書所介紹嘅 Anna。咁我覺得佢係完全係不折不扣一個 I 人。咁但係點解佢可以咁成功咧？即係我本身抱住個心態睇本書就係，咦，我想睇一個女強人係如何產生嘅咁樣樣。咁但係我睇下，我又會發現，咦，我見到佢嘅性格，即係佢嘅性格，佢係中意喺辦公室入邊接埋自己。佢由細到大都不善辭令，即係唔係講好多嘢。但係點解佢咁成功？原因佢懂得將溝通嘅 energy 放喺適當嘅地方度咯。係啦，所以喺本書入邊，你會見到佢同一啲嘅因為佢做時尚雜誌啦，所以佢同一啲嘅 designers 可以係好多偈傾，佢同佢嘅 boss 好多偈傾，佢同佢嘅 partners 好多偈傾。咁所以我就會見到原來一個成功嘅人，其實你係要懂得將溝通嘅精力投放喺啱嘅地方。其實就係好似投資咁樣，係啦，咁樣先會有一個咁樣嘅回報啊。如果你話佢係一個好識得投資嘅人咧，去同好多人即係打好關係或者去溝通嘅話，我可能就同你本書嘅主角咧有少少唔同啊。因為咧，我係中意撩人鬧交嘅，係啦，係咪就係撩人鬧交？係啦，我係好中意同人嘈交嘅，因為嘈交咧有相反意見嘅時候咧，其實咁樣先會有一個遞進啊。咁我哋先會可以推進到個對話。如果好似即係我同你投其所好嘅話咧，咁我就覺得好似唔係有好似照緊鏡咁樣，咁樣就好似唔係咁好嘅一個唔係一個好有營養嘅對話，或者係一個冇一個自我進步嘅嗰一 part 咯。咁我嗰本書咧就係No Exit 啊，係沙特寫嘅。咁其實就係好似形容緊3個人落咗地獄咁樣。但係咧個地獄咧就係一個好傳統嘅 setting 嚟嘅，就唔係我哋幻想中或者係我哋聖經啲就唔係嗰啲嚟嘅，就唔係又火啊又魔鬼啊咁樣，啲乜都冇嘅。咁就係一間房，咁嗰3個人咧就要去互相溝通啦。咁
好奇怪嘅，間房冇窗，亦都冇鏡嘅。咁啊，佢哋咧就要用人哋嘅眼光去定義自己啦。因為咧佢冇鏡啊嘛，佢唔知道自己係點樣。咁其中一個女性咧，即係女主角咧，佢就好擔心自己啊，我塊面污唔污糟啊？我 O 唔 OK 啊？咁樣男同埋另一個女主角咧，就大家都覺得啊，我哋點解會喺度？地獄唔係咁噶喎。咁啊，最後咧佢哋就諗到啦，啊，原來 Hell is other people 啊，地獄即他人即地獄，sorry， 係啊，他人即地獄。原來咧，我哋作為一個 subject 咧。即係我哋每一個人都係個體，好似你一開始咁講啦。我哋每一個人都係個體，但係當喺人哋嘅目光之下咧，其實我哋係一個 object 嚟嘅。即係我哋好介意別人嘅眼光、目光咧，先去人哋去定義自己。最後咧，其實佢哋個結局咧，唔介意劇透啦。咁啊，最後佢哋嘅結局咧，就係佢哋其實道門係開咗嘅，即係佢哋可以離開呢一個地獄嘅。係，但係佢哋決定唔離開呢個地獄。點解咧？因為個男主角覺得我要得到你嘅認同。我要話俾你聽，我唔係懦夫，咁樣我就唔離開呢度地獄啦。其實咧，佢大可以離開嘅，即係佢大可以離開呢兩個女性嘅目光，做自己。而家好興嘅呢一個年代都好興做自己。咁啊，其實佢大可以做自己，然後佢就離開呢間房咧，佢就可以堂堂正正做一個不被別人定義嘅人啦。冇錯。咁我覺得呢本書對我嚟講，其實都係嘅。咁我都想做自己嘅。咁啊，但係好難嘅，我知道喺一個社會入面。但係我又唔係好明啦，即係你話你係 E 人嘛，係咪先？咁我嘅認知就 I 人都好做自己啦，即係自己掘埋一個窿啊，自己嘅 comfort zone 啊咁樣。喂，但係 E 人係中意出去同人交流噶嘛，咁你梗係會介意人哋目光，你梗係會介意同人哋嘅嗰種嘅交往噶啦，係咪先？開始咧就頭先嗰個 Threads 嘅 post 就差唔多啦。開始我就覺得我好似都唔使講太多嘢喎，而家，即係人哋嘅目光係咪定義到我係邊個咧？某程度上係嘅，咁我都想得到認同嘅。但係我得到認同需唔需要由我個口去講咧？我就開始 gradually 開始覺得唔係啦。即係我相信我仍然係一個 E 人咧。如果你將我擺喺一間房入面，全部都唔識嘅人咧，我相信我都可以生存到嘅。但係如果你話我要得到別人認同我。喺對話入面，喺文字上面，喺溝通上面咧，我就覺得會慢慢得到人哋嘅認同，我就唔想再講咁多嘢啦，好辛苦嘅會。你講咗好多嘢啦咁樣，咁我哋講最後一樣嘢，我覺得最緊要嘅，就係頭先我哋睇嗰個社交媒體 post 6-7項嘅建議，都係教我哋應該點樣去同人哋交往，係咪？咁作為一個 E 人又好 I 人又好，到底有啲咩建議俾到我哋啲同學或者俾到我哋身邊嘅人咧？或者點樣選擇朋友咧？即係有啲唔係我哋講噶，我哋上好多堂，譬如我唔知啊 LAS 或者 whatever 班主任課咪有時教揀朋友好緊要啊！你揀錯朋友咧就近朱者赤近墨者黑㗎啦咁樣。咁但係 E 人係咪好博愛咧？我唔知啊。即係咧，我身邊真係都有啲 E 人嘅朋友，但係佢哋真係好博愛咧，就係人都邊個都傾得埋嘅，係咪？咁會唔會揀朋友好難喎咁樣？我覺得雖然話他人即地獄啦，但係其實佢都係我嘅救命草嚟嘅。即係我覺得可以係兩面啦，都係。咁我而家覺得交友嘅態度就係我都唔希望，我都唔奢求大家一定要好中意我，大家好認同我。但係我覺得而家有個基本嘅尊重咧，我就覺得 OK 㗎啦。同埋如果你願意坐低同我爭論、同我辯論嘅話咧，其實就更加好啦，因為可以除咗令到我自己有進步之外咧，都係一個養分嚟嘅對話。咁你講完 E 人啦，咁我覺得 I 人咧就係因為 I 人本身係好謹慎，我覺得喺個交友上係謹慎嘅。可能我好樂觀啦，對於 I 人呢個定義。咁我覺得謹慎嘅意思就係話我哋係懂得要去選擇咯。係啦，我知青少年咧，即係我哋都後生過啦，雖然我哋而家好老啦。係啊，咁但係咧，我哋後生個都係想追求一種認同，朋輩之間嘅認同啦。咁但係我覺得 I 人要利用 I 人嘅特質，就係我哋要善於觀察先，即係我哋唔好乜嘢就搶先一步先。咁當我哋觀察咗，再學會選擇究竟呢個人係咪一個適合我哋嘅人咧？到底呢個人可以俾到乜嘢嘅價值我哋咧？咁樣，好似阿頭先謝 Sir 話齋啊，即係你揀一個朋友，你同佢相處得舒服，除咗尊重之外，好重要一樣嘢就係佢俾到啲養分你，所謂嘅養分。咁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
係真係好緊要嘅。對於 I 人嚟講係要更加懂得係要識選擇，同埋 I 人咧個生活圈子咧社交圈子相對於人嚟講係比較細嘅，即係應該係。咁如果我哋識到啲壞嘅朋友咧，就個影響可能更加大添啊！咁所以我就覺得選擇好緊要咯。不過咧有樣嘢頭先我又要開始呢個鬧交啦，就係咧頭先話過得舒服咧，我唔可以俾自己太舒服㗎，因為太舒服咧就變咗照鏡咁樣㗎啦。咁如果我見到即係我覺得照鏡就唔係一件好事嚟嘅，經常性覺得好 aware of 自己嘅 appearance 或者我哋講嘅嘢咧，我就覺得唔夠做自己啦，可能有少少。即係我為咗迎合你去講一啲嘢，去迎合你去做一啲嘢嘅時候咧，我就 prefer 大膽啲或者去creative 啲，做翻自己真係想做，我 go after 我 strive for 嘅嘢咧，咁樣就可能會好少少。我中意咁樣多啲，我中意同強嘅人去鬧交，或者聽一啲年紀大嘅人咧，即係互相我哋年紀大，比我哋年紀更大，係啦，個學識學識更多，或者人生嘅歷練更多嘅人，我都好中意同佢哋傾偈，好中意同佢哋聽嘢，咁樣因為佢哋咧。相信佢哋會俾到我哋一啲我哋從來冇經歷過嘅 experience 嘅。咁所以其實我哋都係，我覺得 Ernest 講得好好啊，即係阿謝 Sir 啦咁樣。咁無論係 I 人 E 人都好咧，我覺得真係同識朋友最重要一個原則就係你要揾一個係真係俾到養分，能夠帶到你成長，或者冇講帶，有時我哋有啲平輩咁樣陪伴到你成長嘅人。呢個係真係好緊要咯，恭喜你！我覺得我今日同你鬧咗一場幾好嘅，我覺得我哋係做到好朋友。我哋下次要激烈啲。係。今次嘅 book 中金句咧，就由沙特嘅 No Exit 度抽出嚟嘅，咁就係 Hell is other people。咁啊，我覺得就係我哋需要唔好被別人去定義自己，咁啊喺一個真實嘅討論入面咧，先攞翻真正自己嘅詮釋權，咁我哋先可以成為真正嘅自己。今次我揀嚟嘅 book 中金句咧，就係喺Amy Odell 呢本書 Anna 呢本書入邊嘅其中一個故事嚟嘅。咁佢就係話咧，有一次咧 Anna 就俾人問Don't you chat？ 咁但係咧 Anna 就好串咁樣答咧，就係話 I only chat with friends。咁其實咧就提醒咗我哋咧，我哋唔需要花太多嘅精力咧，同太多即係同我哋唔啱傾嘅人一齊交流嘅。最緊要將一啲精力投放喺一啲俾到我哋價值，能夠陪伴我哋成長、引領我哋成長嘅人身上，要好珍惜自己嘅溝通精力。